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專業地產，我係 Stella。今日嚟到賢文理仕介紹呢間有平台正南嘅筍盤，我哋一齊上網下。呢度係賢文理仕2座低層 A 室，實用806尺。咁呢邊呢係向正南，同埋有一個大平台嘅呢度，咁可以種下花啦呢邊。咁呢度係望返內園，咁都好舒服嘅。正南位置呢度2房1套加埋個儲物房嘅。咁我哋望咗個廚房先，咁全部則都非常之市正，呢個都係交樓標準嚟嘅。咁呢度係個儲物房嚟嘅，咁你做姐姐房都得啦。另外呢度呢係有個客廁，呢個係間客房，都係向南嘅。呢度係主人套房，主人房都係向南啦。呢度呢個客廁係咪呢個係主廁？主廁非常之大。呢度樓03 41校網，業主急走。如果大家有興趣睇，隨時 call 我啊！多謝各位收睇，拜拜。